我們剛剛進入了 Toledo。哇，好快啊！即係我哋嘅 parking 就喺一個Mirador 上高。係啊。跟住我哋一上嚟就睇到呢個 Old Town 嘅 view，真係好緊要靚啊！真係。直頭啊，靚到晒啦呢度。我要去 hotel， 但係有少少遠啊，我行路8分鐘，但係唔錯下啦。跟住就咩啊？一路睇咁美味嘅風景啊，好靚好靚，好舒服啊！唔係講笑啊！我哋我哋住嗰個地方啊，係講好近嘅啫，行路幾分鐘就到，幾分鐘換新軍啊！你睇下，係上山㗎，好高好斜啊！終於行到上嚟，真係好高山啊！我哋而家喺Toledo嘅一個住宿呢度啦。廚房啦，廚房就轉呢度 left hand side， 食飯台，一個好靚嘅 sofa， 同埋個老婆啦，老婆肯定靚啊，同埋一個櫃仔。好，睇下再入邊仲有啲咩？入到嚟咧就廁所，廁所都好大好靚。哇，鋪埋街磚，唔錯。仲有而家呢度就房間，你睇下我個仔，一個大床，3個人瞓啦今日，就喺度啦。仲有睇下出邊先，呢度係出邊啦，就係咁啦。今日就係我哋嘅住宿啦，所以我哋出入咧，呢度真係我哋好食力啊！但係我哋睇下點樣都係出下氣嘅，冇理由但係嚟到呢度就主要住啊嘛。OK， 遲啲帶你哋睇下到底都係點樣嘅。都睇到好新鮮啦，咁就係啦。一睇到呢個字咧就寫咯，6溝9.9 video per kilogram 咁樣咁上下啦嚇。咁我諗到1 kilo 6溝9.9好似好平啊，咁樣買咗嚟點不知原來個係 video， 即係講係半，即係500 gram。幾得咯，幾好食啊！好甜，好甜好酸，可以買。而家咧就行緊去 Plaza Sukodovo 啱啱出嚟，哇！睇下地方，呢個有少少似茂德啊嗰啲alley 啊。我到咗啦，呢個 Plaza 度睇到啊，呢個咩啊？我哋好朋友啊，麥當勞。呢度仲有 Burger King 啊，仔講肚餓，咁冇邊啦，我哋去食下我哋嘅好朋友麥當勞。食啲咩先？買呢個9嚿嘅 Chicken McBites 和 rice 啦，汽水 pineapple。Apple， 有啲咩特別先？呢個我哋冇 double McCrispy， 呢個係 new 噶啦。我哋睇下佢嘅 menu 先。哇，唔係講笑，呢個 menu 好似超多嘢。double Mac extreme tutti pepperoni， 哇，佢做呢個咧 Mac extreme pulled pork 嘅，我哋可以試下嚟先，睇下佢幾開心啊！放出嚟先啦。这几年这里的McDonald's 这个真的。呢度比較舒服啦，比較大啦。其實呢度全部都係咖啡啊，食嘢嘅檔啊。睇到冇嗰啲黃色把遮嘅
睇下呢啲嗰啲就係 free tour 啦，你可以跟佢哋行啦，佢帶你介紹呢個地方啊。冇講可以收幾多錢，但係咧你哋自己醒目啦。呢度下邊嘅 Plaza Zocodover 遇到一個靚仔，影下先，睇下呢個。靚唔靚仔咧？呢個就係Statue of Miguel de Cervantes 啊，好爽今日。地方又舒服，人又唔係咁多。呢度大把嘢食，真係好多嘢食啊！但係好多都係冇咩識講英文，有 menu 啦，但係可以自己 translate 嚟睇下啦。到咗一個 museum 呢度啊，但係我唔係買飛啦，我係睇到度好靚啊，佢哋嘅雕刻，去俾你哋睇下，全部都好靚啊，整到呢個係一個 museum 嚟嘅，今日我會打算入去啦。最好嘅就係佢along the way 啊，佢呢啲膊頭唔會做到好高，都佢係好容易就可以睇到樹，係咪？係啊，你做到高高，梗人睇啦。呢個咧就係前面啦，個太陽門啊，好靚呢度。你點樣行都好啊，每一個角落頭，每一個圈啊，你去到啊都係睇到好靚。仲話喺入邊睇到都係幾特別下啦。而家咧，我哋就行過對面嗰度睇一睇下，由出邊睇起入邊，好多好大風。行到過嚟咗啦，就可以睇下喺度嗰個城門。城門入邊咗，係咁樣咯。好特別啦喺度，唔知做咩有咁嘅感覺啊！就係嚟到呢度好比較細嘅地方，比較少人，比較開心啲啊！喺度地方，呢個嘅高手，呢個 Carlos V Emperador。點解我同你講，你哋嚟到陀呢度啊，就係啊，準備你哋腳嚟噶，冇亂亂行啊！你睇下，好斜啊！好係啊，好斜啊！喺度好特別啊，因為喺全部呢度有好多嗰啲刀有唔同嘅刀仔同埋長刀都有啦。係做咩有咩嘅分別咧？因為佢哋有分每一個長刀都有唔同嘅 design， 同埋每一個都有係唔同嘅 ranking 咁樣啊。王Crusader Robin Hood 就睇下第二啲呢個就係 Catholic King 嘅嗰個刀。譬如講咧，呢度咧就係呢啲 accessories 係得喺度有嘅啫，喺 Toledo 好靚啊！睇到呢個靚啲啊！你問我邊個靚啲啊？呢個靚啲啦。長型嘅都，我覺得咁呢個其實我覺得好多都好靚。就而家上緊去啦，其實呢度全部都係上山咯，腳力一定夠啊，老婆係咪啊？係啊！我啲腳力千祈唔好嚟呢度啊！崩潰吧！我哋行到呢度就到 Alcázar， 但係咧我哋冇買票啦，係咁出面睇下啦，因為 museum 嚟嘅，冇咩識欣賞啊。但係我哋係比較中意睇市集啊，睇下啲建築物啊，睇下風景啊。係個 museum 嘅話，真係爭啲啦。靠沙睇完啦，就去呢個 Cathedral of Toledo 南美度，仲有好遠下。我哋到啦 ，OK， 入去買票先。再繼續行。睇下佢哋個門口個雕刻，好靚好靚啊！
我哋去揾下大門喺邊度先。雖然咧我哋係未買票啦，但係睇到好多人入邊，同埋記得有一部分係開俾你哋入去睇嘅免費參觀啊，但係唔係睇好多啦，即係細部分咁樣啦。我哋到咗啦，呢個 Cathedral of Toledo， 呢個咧就係1226年開始起到係1493先起好嘅。我哋都係出邊睇好啦，因為一張票咧單單入去都係12個 euro 啦。大家入去睇都係可以嘅，都係好靚下入邊。因為再我哋入去咧係有一個細部分嘅免費嘅地方俾我哋入去睇下啦。咁就入去裝下咁樣啦，都幾靚下，可以睇下。食完晏晝再繼續再行。好啦，就到咗呢個地方就坐住，就足以試咗第一杯 Sangria 同埋一杯 Clara。所以 Sangria 其實係一個西班牙嘅一個紅酒，就浸少少嗰啲唔同嘅果類嘅嘢啦。仲有另外一杯咧就叫Clara 啦，係度啤酒，仲有浸少少檸檬嘅。嚟吧，呢個就係 Spanish omelette。有蛋，入邊有 potato， 你仲有少少好似係咪汁嚟？唔知咩喎，少少。我覺得翻啲料，佢係佢嘅冇整到熟晒係咪？但係唔會講係有嗰種蛋味喎呢個。如果翻啲料。我就係我哋嗌個 stew iberico pork cheek， 試下啖先。好腍啊！有汁好入味。好腍。好腍。好食。咁睇下，腍到好散咁樣啊！冇咩需要咬。冇咩需要咬喎，真係。其實喺嚟 breakfast 食咁樣嘅，就係喺嚟都仲可以俾我哋食啦。呢個係 Iberico ham on toast。toast 係入邊係有番茄 tomato paste。咁食飽嘢就落下少少雨啊！呢度唔會講落好大啦，但係touch wood 啦嚇，就係咁樣行下睇下。揾到地方飲茶 ，and then 我哋到咗呢度。呢度就係個 monastery。呢個 monastery 咧就係1477年起嘅，到係1504就起好啦。到咧1809就係俾呢個 Napoleon 嘅 troops 打爛晒咗，所以就係到1835咧就揮放咗啦。到一個時間啦，佢開始修正啦，就1883就整好啦，整到就係1967啊，即係應該係打到好爛啊！好靚啊！睇下幾時真係過日本睇下。我哋就到咗呢度 Ponte San Martin 啊！呢個就係去 Ponte 就即係叫係一個橋啦。除咗呢度有行橋，你睇下，仲有接纜教。黑嗰個仔講大氣教，佢直頭我都唔愛，佢會喊啊咁樣。哇！好快啊！一下就過對面咗，唔使行得咁辛苦啊！就到咗呢度就係 Ponte San Martin 啦，係 Ponte 咧就係講一個橋啦。我會贏的，快過你！下嚟啊！過咗橋啦，就睇到呢度呢個咧就係個 monastery。呢個咧就係嗰個橋啦。呢度睇係最好睇、最好影相添啊！before 我哋離開 Toledo， 咁樣就睇埋呢個橋啦。呢個就係嗰個 Alcantara 嘅橋，呢個就係嗰個橋啦。我哋轉咗好大個圈，因為唔知道係咪呢條路其實可以咁樣落嚟嘅。咁我哋就轉嚟轉去啦。冇晒啦，到咗你呢度啦，咁我哋enjoy下啦。中華咧就係
遠睇啦，而家就係行緊喺橋嗰度啦嚇。老婆咧就行過去睇咗啦，係講一定去睇啊，一定去睇啊，好靚啊！OK 啦，好。哇，到咗啦，到咗啦，行去睇睇下先。哇，真係好靚喺度，去睇下。風景真係唔同，嚟到呢度，嗰度就係可以泊車。聽佢哋之前講咧，呢度咧係唔係咁樣嘅，係因為個橋啊，佢哋又再重整過啊，因為舊咗啦橋應該係，咁就重整過就比較係穩啲、靚啲咁樣啦嚇。但係都有留翻嗰啲古蹟。到咗另外一個門啦，呢度係我入口嗰個 city 嗰度啦。睇到上高，哇！睇下嗰啲門啊，好舊啊！好神奇啊！其實喺以前啊，佢哋都可以咁樣起到咁靚，係咪？都咁實淨、咁穩啊！到而家都仲係都係可以用，仲係好多人過嚟睇。好啊，就去另一個景點先啦。而家就到咗另外一邊啦，所以我哋可以睇到就係成個托雷多嘅。再睇多一間啦，我哋可以離開啦。頭先咧，我哋就喺度揸車停咗，再上嚟呢度啦。所以對呢度睇另外一個風景，就睇到係成個托雷多。咁啊，呢個就係個阿加扎啦，嗰個而家係 Army Museum 啦。仲有呢個就係嗰個。Cathedral Santa Maria 仲有幾個景點我哋有去啦。其實差唔多，我哋係有行好大嘅地方。我哋琴日都行咗差唔多20幾千步啊。但係因為係咁樣一路咁樣上山，一路咁樣上山啊，都係好攰好攰。但都 OK 啦，慢慢行都唔會講係點樣嘅。咁俾一個 like 同 subscribe 我哋係可以支持我哋嘅將來嘅愉快嘅路程。